條有個入嚟啦，就要壓翻上喺你嘅前場啦。好簡單啫，壓到你要防守，你冇波，唔中點射點入咯。咁所以而家啦，雲斯入嚟啦，都係加強個攻勢，同埋都係要提啦。大家可能講唔記得咗啦，利物浦打少過啦，馬斯查拿到44分鐘紅牌。好似係大腳過咗頭喎，今日到托利斯一個定兩個，有冇人幫手啊？未有，而家有打埋嘅。呢球分而家都見到曼聯翻得嚟快，士高斯解圍，都落翻去管治路喎。幾年靚波，為佢鏟得靚，好乾淨。大夫啦，逼球中間俾個扣到喎，士高斯，而士高斯今日呢場波打得好。即係嗰種策應啦、定當啦、經驗啦，作埋俾波嘅準繩，根本幾乎冇犯過錯。始終打大波咧都